追擊，有周秀娜同一班為咗查案由新加坡打到嚟香港嘅電影 family， 佢嘅對家就係台慶 MC， 有鄧志峰同一班最識執生嘅台慶司儀 family， 而家有請問咗一百個人 ，TVB 台慶最唔想見到邊一個 ？Service 李思哲。你好啊 ，Hello， 好耐冇見啊，好耐冇見。台慶月，而你哋一套台慶劇叫《蝶影追擊》，會唔會支持？我知道喺追擊嘢好緊張，好刺激噶嘛。好刺激，好緊張。係啦，其實好多人都知道你係演一個孖生姊妹嘅，係咪啊？係啊，孖生姊妹。同自己做戲有啲咩挑戰呢？你會幻想另外一個即係自己個角色咧？你拍完呢一場戲之後，做完家姐。咁可能阿妹嗰個你自己即刻換衫，係即刻換衫。拍之前其實都已經要諗定㗎啦。咁因為啲反應你要到時出街嘅時候，其實係兩個人係要對得。但係要揾翻個替身著翻家姐件衫，你要望住佢替身做戲喎，係咪啊？係望住佢替身做戲。有啲冷薄氣係嘛？係冷薄氣。慣咗啦嘛，而家係咪啊？誒，慣咗，未係好慣。我哋非常之期待周秀娜小姐。第一季啊，同我班同事已經度你度到而家第三季尾，你先出現，有冇搞錯啊？兩個原因，講出嚟聽下。第一，我要諗著咩衫上嚟，諗咗年幾到啦。第二個原因咧，通常我要睇好多集，即係知道人哋點玩，我先夠膽上嚟。即係好似我讀書咁，我要留幾年班，我先夠膽考會考一樣，一樣道理。好，即刻私家大戰，我要周秀娜小姐，我要十郎。哎呀 ，OK， 問咗一百個人，有五個最多人答嘅答案，講一個有相同性別孖生兄弟姊妹嘅好處。再信啦。可以有頂替翻學。你套劇裏面係咪咁嘅？我套劇唔係，我哋 share 男朋友用嘅。呢個仲勁喎，反而啊頂替翻學啊，呢條橋又幾好喎，得唔得？不過唔好教下佢哋啊，頂替翻學。哇！鄧志峰先生，係一齊追女仔啦，同一個。即係你嘅人最開心 share 嘅，係啊嘛，咁又唔一定嘅，即係邊個得閒咪去咁啦。我都有對孖仔噶嘛，即係我知佢哋，我知佢哋嗰啲橋噶嘛。即係佢哋都曾經 share 嗰啲spare time 嘅。咁又冇話俾我聽，我估啫。你估啫，好啦，睇下佢兩對仔係咪咁啦 ？Share girlfriend， 哎呀，玩唔玩？玩。佢哋話玩喎，但係答得好好啦。哦 ，OK， 拜拜 ，OK。陳文樂先生，講一個有相同性別孖生兄弟姊妹嘅好處，去撈亂三著啦。好，答得好，撈亂三著。郭正雄師傅，係講一個有相同性別孖生兄弟姊妹嘅好處。你唔好笑人哋啦！我要支持啊嘛，好嘢，加油！係 ，good， 我唔準得。係啊，嘥咗啊，師傅。好啦，傑哥到你啦，講一個有相同性別孖生兄弟姊妹嘅好處，即係認錯咗都唔會出錯。認錯咗都冇所謂。Evelyn Choi 小姐 ，OK， 講一個有相同性別。孖生兄弟姊妹的好處，整蠱人方便啲。哦，支持整蠱人哋。哇！多謝啊，小姐，就係咁樣嘅。你而家有兩個交叉，如果再答錯嘅話咧，對家有一次補答嘅機會㗎。周秀娜小姐講一個有相同性別孖生兄弟姊妹的好處啊，慳錢。慳錢。巴斯光年先生就係咁樣嘅，如果你答中嘅話，上面嘅分數屬於你全家；
答錯嘅，彈翻俾蝶影嘅。十郎講一個有相同性別孖生兄弟姊妹嘅好處，一齊慶祝生日。慳翻好多嘅，你做老豆知啦。決勝負呢個 moment， 一齊慶祝生日。十七，台